擰翻少少過嚟，1、2、3，得。喂，你嗰度有啊？係啦係啦係啦哦，咁樣啦，咁樣。得咁耐㗎。唔係啊，我幫你影幾多？識行就會出走去。魚啦，有葱啦，有紅薯啦，紅薯啦，有人釣魚，又有釣魚啦，姐姐去到釣魚，你好。呢度咧好寧靜啊。係啊，遠離煩囂。我哋不如一齊搬入嚟住。好。我冇乜應你喎真。生日。阿勇勇話好啊。生日。我哋自己煮飯。煮生日。唔係嗌外賣啦，嗌美聯點嚟外賣。係冇飛機送嚟啊。唔係啊，而家無人機嘅喎，你知唔知？冇啊，香港唔得㗎。無人機經濟喎，知唔知道？無人機唔可以送嚟嘅。我哋招人，係啊，幾靚喎！仲有一個美人飛奔過嚟。哦，OK，有得鏡未啊？入咗鏡啦，入啊，好靚啊，好靚！要未嘅？我你睇唔係啊？你睇段片幾靚？你話段片好靚啊！而家係啊，而家即係呢段片真係好靚。唔係因為咧好少咁少人咧，跟住咧喂又山又水喎，真係嚇！又山又水嘅地方。係啊，啊好靚喎，真係好靚喎，真係呢段片真係靚，要行啊！啊，我哋出嚟，情神是我身邊伴，望上白雲在我前，的確是我的心中伴，對我風雨都同意。山海一世，始終不見，想不得海山景多變幻，我也不見憂愁，所以我哋應該要愛護我哋嘅情誼。口味啊！要講真話㗎嘛。細路仔千祈唔好講大話。跟住啊，要轉彎啊你。嗱，嗰個象山啊，轉彎啊，撞啊撞啊。嗰個象山咯，呢個就係象山啊。係啦，呢個就係象山。金黃色嗰個象鼻喺呢度咯。成條象鼻喺呢度咯。OK，好得。我來呢度好多魚啊！係，係個蝦。喂，得。你睇下，啊，小兔仔幾靚。乘機運動下啫，跑。哦，火燒環。哇！隻貓好靚啊！哇，好得。哦，由呢個天光去到天黑，而家呢度咧就係新基大橋啦。係啊，有大紅燈籠高高掛。高掛，我哋而家出去講住佢。係啊，收咧，係啊，哇，越嚟越多人啦。快啲靚女喺前面啊！快靚女喺前面，我哋影緊。我陣間，哎呀，對唔住對唔住。哇，好多人！哇，你哋一路過啦，過啦。我哋一路過。係啊 ，hello。我細個時個好係啊，呢度
度好靚喎。呢個位就係個亮點，最靚呢度。佢個導演都有嚇。係啦，個倒影啊，個亮點啊，嗱，啲棚屋人哋都整晒啲掛晒啲燈籠，係啊，幾好啊嚇。係咯，咁咪多啲人入嚟。好大個，係。影張相先。最好啲蟹粥啊！我見到每人好啊每人伸條手巾出嚟咁樣。Hello。啊。嚟啦！我自己跑。蝦魚味。攞住人哋行啊，大佬。得啦。大澳蓉蓉啊！哎呀，大澳蓉蓉啊，好犀利！哇，幾犀利！我哋走啦，我哋而家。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大澳，拜拜。我俾單車過先。好。哇，幾犀利！真係影到㗎喎，好勁啊！係啊，幾靚？係啊，好靚啊！阿勇都好貪玩啊！得啦，行啦，拜拜。我哋走啦嚇。走啦，拜拜。留低你啊，今日幾好玩啊！OK，得。